大家好，今日介紹嘅咁靚嘅水晶喎，知唔知係咩嚟咧？呢種咧就係叫半盤嘅綠幽靈，咁通常都會叫聚寶盤嘅，因為咧佢聚埋咗一邊嘅啲礦物，咁咧佢上面透明嘅，其實就係白晶嚟嘅，咁下邊加埋呢啲咧嘅礦物咧就係叫做綠幽靈嘅水晶啦。咁綠幽靈咁佢有咩功效咧？咁佢其實咧就係招正財嘅，咁就多勞多得啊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咧又可以幫助下增強你嘅事業啦，咁就加強你個事業心咁樣嘅，咁令到你咧會專注咁做好你份工作啦，促進下你自己嘅事業運啦咁樣嘅，同埋可以幫你吸引一啲咧合作嘅夥伴翻嚟嘅。咁呢種咧，因為始終係叫多勞多得，所以咧會比較推薦俾一啲叫自僱人士啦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咧打工仔嘅朋友咧唔係唔得嘅，只係咧會有一種可能多勞未必咁多得嘅效果出到嚟啦，係啦。咁都可以嘗試佩戴嘅，如果 OK 嘅朋友嚇。好，攞上嚟俾大家望一望嘅礦物啦，個晶體好清，呢條有嚿綠，係啦，睇唔睇到咧？佢個礦物幾靚，好啦，呢粒幾靚，幾清，整體效果，好，我哋度埋嘅 size 先啦，咁樣就我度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咁就係10.7，係啦，10.7到啦。好，戴埋上手俾大家望一望。好啦，即刻幾有威嚴戴上去。咁今日介紹嘅呢條咧就係叫聚寶盤嘅綠幽靈啦。好，咁中意呢段片嘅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大家嘅朋友啦。咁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拜拜。